呂布如何對戰阿薩？只要佢夠膽出嚟衝線，我哋攞佢一血可以排妥妥地。唔係話我吹水強車大炮，從來冇人一級喺我手上可以生勾勾咁離開。就算有，我都唔會承認嘅。一直以嚟，大家對我最大嘅誤解，就係認為我吹水強係嚟娛樂搞笑嘅。但其實全村都知道，我一直走嘅都係實力路線。咩話？你自己條路都未測掂，仲諗住去大條路崩拖？你冇嘢啊話？齋呢點就可以睇得出，你同我並唔係一個層次嘅人。劈佢一夜附魔，凌空佢仔跳，你要嚟做家長係話點擺？槍打出口瞄隻個刀裂，你唔懂嘅咩？夠鐘你就冇走，邊個就邊個係契大下？知驚啊你，走前一步，腳都拗跛你啊！睇到未？你係點解都驚中我啊？真係睇唔出，我出水人事嘅時候都幾閪犀利。凌空佢仔跳，你飛唔出我嘅手指嗱嗱，冇咗再無謂嘅掙扎嚇。喺呢咁嘅情況底下，你嗌破喉嚨都冇人救到你啊！攞你命濕係咯！定啲嚟嚇，未使驚住，就憑你一個大佬完全唔發育嘅廉頗，加埋一個大佬未完全發育嘅羅賓仔，就諗住可以做嗰個老襯我出水強，會唔會係契運燒咗少少啊？唔怕坦白講，呢幫我之所以可以全身而退，全靠賓隊友嚟得及時。但我出水強係出咗名嘅抌生毛，李賓契大如果唔攞啲真本事出嚟打鑊金嘅我係唔知驚嘅。凌空個仔跳，我預咗你會閃過嚟呢邊嘅，阿斌。啱先你哋兩條友追我追得咁爽，依家我就俾個機會你而湊一。嚟個氣氛既然嚟到呢度，咁就邊個都咪使旨意有命離去。咩話？我唔係銀花係嘛？偷塔呢啲咁嘅嗱喳嘢你都做得出，你仲有咩唔敢做㗎？人哋嘅夢雷老師韓信無兵戰偷水晶已經係好耐之前嘅事啦，你都仲想學人哋？好心你生性啲啦，你都唔睇下你自己，行路都咁多快過人啊，仲學條鐵咩？呢鋪之所以可以打得咁順風，我出水人可以話係功不可沒，但同樣亦都唔可以放鬆警惕，因為對面呢啲咁嘅陣容，千祈冇掉以輕心。如果唔係分分鐘，定啲嚟嚇，掉矛，鄧氏暫停。哎呦，好彩啊！點啊？佢彈起咗咩？你冇長他人志氣，滅自己威風下騰嘅仔，凌空鬼仔跳，等我嚟會佢。我真係好想知道喺阿呂奉先面前，邊個覺得話自己彈起啦？攞你命3000！係我頂唔你個肺啊！嗱，李賓契大咁嘅做事態度，你都暈吉嘅投降喎！你冇料到人哋識推，唔使投，知冇？凌空鬼仔跳，一支公夠膽嚟呢度，簡直係目中無人。睇你唔落重手啲，你真當你巴夠快啦！嚟，揸緊時間，再拖落去，陣間真係大碌慘咯！哇，抄個大招，我一嘢上嚟，好兄弟，個輔助呢波大家雞髀啊！我哋一於拍住上，食粥食飯就靠呢仔啦！定啲嚟唔使驚，凌空鬼仔跳，仆街一個大招細咗啲，但唔緊要，佢就得啦，我切俾你睇啊！話你知，收皮啦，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